咁飲料嗰啲嘢，點解我會由咁變成咁？好多人都問我到底係點 keep 嘅，或者係點解我會食素。今日話俾你聽。其實我覺得人生咧喺唔同階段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啟示俾到你嘅，即係正所謂50知天命啊嘛。咁知天命嘅意思就係你知道身邊有好多唔同嘅人或者唔同嘅事，或者唔同嘅人身體出現狀況或者離開。首先我自己面對嘅就係身邊好多朋友生病啦，有啲朋友又因為生病而離開啦。咁我自己爸爸又係離開咗啦。咁之後就拍咗個戲叫《跳躍生命線》。咁啊戲入邊就講我做一個救護員。咁喺戲入邊我就見到好多無常同埋意外。咁無常同意外呢啲全部都唔係我哋控制得到嘅嘢嚟嘅。再相繼我媽媽嘅離開啦，咁啊更加深刻體會到呢一樣嘢。咁既然無常同意外我哋控制唔到，有乜嘢係我哋控制到嘅呢？咁我又想自己嘅身體可以健康啲，咁我就係諗緊究竟我應該點去做？可以做嘅係乜嘢？咁可以做嘅就唯有係改變自己能力做到嘅嘢，就係我可以控制到嘅就係我飲食，我食到啲乜，我點樣嘅生活方式，咁令到自己可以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。咁所以呢，就喺大概係6-7年前啦，咁我就開始食素啦。咁啊希望對自己嘅人生有一個改變，亦都希望身體健康啲。因為我太太係對呢方面有研究嘅，佢就話俾我聽，我哋人體係需要啲咩嘅營養。咁而呢啲營養，我哋喺啲植物度，喺唔同嘅植物都可以吸收到。我一開始呢，就係先唔食紅肉先嘅，即係豬牛羊啊嗰啲紅肉我就先唔食先。咁啊其他就繼續啦。咁我慢慢習慣咗之後呢，咁就淨係食海鮮啦，即係家禽嗰啲白肉我都唔食啦。都有習慣咗啦，咁我就海鮮入邊嘅貝殼類我就唔食啦，就淨係食魚。咁到食魚都習慣咗啦，咁我就完全係食植物啦。咁到而家我係蛋同奶我都盡量唔食嘅。咁有時出去食飯，大家一齊食，咁有啲炒飯炒咗，咁少蛋我都會唔係好介意。但係自己喺屋企我就一定係唔會食咯。咁我初開始戒嘅時候呢，都有少少困難嘅，因為我係一個食肉獸嚟嘅，我係無肉不歡，我係要食好多肉。咁好似去打邊爐咁啊，打邊爐我食嗰啲牛肉呢，我一個人係可以食2碟啊3碟。咁我其實菜就唔係好食嘅。有時大家一齊出去食飯，咁啊一圍人叫好多唔同餸，又炸雞啊，又牛啊，又好多唔同種類嘅嘢。咁只要有一樣嘢係蔬菜嘅，我已經覺得點解話一碟蔬菜啊，好似好唔精彩咁。我係咁嘅人嚟。咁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呢，咁好彩我自己揀啱咗條路，我就係逐樣咯，我就唔係一次過去改變晒。我如果一次過改變晒，我諗我自己未必堅持到。咁我逐樣習慣去做嘅時候，而且喺個食嘅過程，我又要係唔同嘅食物將佢整得好好食同埋好精彩，咁啊令到我自己對於我唔食嘅嘢就冇乜慾望啦。咁樣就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咯。咁整個過程入邊咧，其實個轉變都幾大嘅，因為我最誇張嗰陣時，即係頭先嗰張相啦。我有成200幾磅，200零幾咯。咁我感覺成個人都係好腫嘅。咁我嗰陣時同埋飲酒啊，咁啊成日都應酬到飲酒啊。咁我又發覺嗰個眼咧成日都好似睜唔開，好似有層膠住隻眼咁樣嘅。嗰陣時嘅狀態係咁，兼且因為食好多肉類啦，有好多動物嘅脂肪啊，同埋又飲酒啊，咁啊開工又睡眠不足啊，咁嗰陣時我身體狀態就唔係咁好嘅，又有脂肪肝啦，咁同埋皮膚有好多過敏啦，咁啊有好多炎症啦，成日呢度痛嗰度痛啦，係咁樣嘅。開始食素嘅時候，我就覺得自己嘅身體入邊好似好乾淨咁啊，咁我又唔想有一啲刺激嘅嘢擺落去。咁亦都有好多身邊嘅朋友啦，因為而家都有大家有飯局啊，咁佢哋見到我唔飲酒，佢哋都好奇怪，都會問點解你會唔飲酒？因為食素，酒都係素嚟㗎，點解你唔飲啊？咁我又冇好詳細話俾佢哋聽點解嘅，咁啊趁呢個機會喺度同大家講下，都有啲古仔嘅對於飲酒，因為我好細個都已經飲㗎啦，因為我爸爸係飲酒嘅。咁我哋細個亦都會偷下嗰啲酒飲嚟試下，嗰陣時就覺得好辣好苦啦。咁啊慢慢大咗嘅時候，就同啲朋友都有飲酒。咁有一次，我覺得就係同爸爸，我嗰陣時做警察嘅，
咁啊收工翻屋企11、12點，咁啊同我哥哥同埋阿爸爸就飲埋啤酒喺度傾偈，傾到2、3點。嗰一次就係我爸爸同我講話，喂，佢好開心嘅一次，佢覺得父子可以坐埋喺度咁樣去傾偈，咁樣去暢飲係好開心嘅事。佢呢句説話係對我好深刻嘅。咁多年都繼續係有飲酒啦。咁點解會突然間唔飲呢？咁嗰陣時我自己又開個餐廳，咁又係脂肪肝啦，已經飲到，同埋食嘢食到。咁嗰陣時唔知點解，雖然我爸爸唔舒服，咁佢都有飲少少嘅。咁老人家，咁但係有一次佢喺瞓一覺，又突然間唔知係咪半夢半醒同我講，佢話：阿鐘啊，你唔好飲咁多酒啦。我哋點解奇怪？佢一路都好主張我哋飲酒，點解會同我講呢句説話咧？咁嗰下我就咁聽咗，我又不以為意。咁後尾我爸爸就走咗啦。我爸爸走咗，我又會借酒消愁下嘅嗰陣時，因為都算係身邊最近嘅人第一個離開。咁到一路落去，我又冇乜嘢好大嘅啟示。咁當然啦，飲完酒其實第二日都唔係好舒服啦，好多時候都會眼又腫啊，狀態又唔好啊咁樣嘅。收尾去到我頭先話食素啦，跟住到我媽媽離開，我就諗翻我爸爸呢句説話，咁我就決定就唔飲啦。咁到而家都係。咁飲料嗰啲嘢，飲料唔係飲料先啱，即係一啲商業精製高糖嘅飲品，我都好少飲嘅。就係希望自己嘅身體會個狀態好啲。我諗整個過程我大概係用咗4個月到啦。咁我體重係由200幾磅，一下佢就落啦，落咗去190幾磅，一跌咗10磅。跟住佢就去咗個平台街又行下，跟住又落少少，行下又落少少。跟住我戒完晒之後半年到啦，我就去翻20歲嘅時候嘅磅數，就180幾磅。係啊，咁就一路到而家都係打平咁 keep 住。除咗體重嘅轉變，我覺得成個人嘅精神狀態啊，或者係皮膚狀態啊，炎症係好明顯係少咗，同埋過敏係好明顯係少咗。咁呢個都係我覺得係食植物性嘅食物係有幫助。咁我覺得有一個好關鍵，因為好多人都覺得佢話：喂，我食素又唔得啊，我又堅持唔到啊。好似好肚餓咁啊，所以有一個關鍵嗰個秘方要話俾大家聽，你一定要食得飽，你千祈唔好食得唔飽。你食得唔飽，你就有慾望，話成日想食下呢樣，想食下嗰樣。但係當你食得飽嘅時候，你就唔會再有嗰個慾望咯。我食嘅係整全植物性嘅食物，即係佢原形嘅食物，譬如嗰棵蔬菜係咩樣，我哋食得見到佢係咩樣嘅，就少食咗一啲精製嘅嘢。即係你唔知佢係點樣做出嚟，亦都唔係佢本身嘅樣嘅嘢，我哋就少食咗嘅。同埋少食一啲有反式脂肪嘅嘢，因為反式脂肪又令到你加速老化嘅。咁我當然知道啦，人一定係會老，我哋亦都接受人係會老，我自己都接受嘅。因為有啲皺紋都冇辦法，因為年紀係喺度啊嘛。但係我哋點樣將呢個衰老可以拉長啲，唔好咁快，將佢慢慢延緩啲，就係我哋自己有辦法可以做得到。我太太喺呢方面有研究啦，佢喺一個 bushroom度，同埋一啲世界其他國家嘅科學家都有去做一啲聯合嘅 project 嘅。咁我亦都跟過佢去撒丁島嗰度開會，咁嗰度係一度好長壽嘅地方。因為我哋除咗想長壽之外咧，其實健康都好重要。我爸爸之前咧又有三高啊，佢又中咗風啦，到佢離開之前，佢嗰段時間經常要進出醫院，咁佢仲要因為食咗好多藥物，佢仲要洗腎。咁我驚我自己都去到某一個年紀都會有呢一樣嘢，咁我又唔係好想成日去食藥去控制佢，因為好多人都聽過啦，有啲膽固醇藥啊、血壓藥啊開始咗又話唔停得啦，因為好多藥物咧，你係有咩事佢就食落去就去醫你嗰件事，但係醫你嗰件事之餘，佢有冇其他副作用咧？可能都有嘅喎。咁但係我哋用食物變成我哋嘅藥物咧，就係根本就係令到你嘅身體自己有一個抵抗能力，令到你自己去健康啲，唔會令到佢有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議題嘅，我覺得係好好嘅，可以對於大家。咁所以我係唔希望自己將啲藥物變成我自己嘅食物，我係希望食物可以變成我嘅藥物，等我身體可以健康啲。咁當然啦，除咗食嘢，我頭先都講啦，我哋都要改變自己嘅生活啦，
即係盡量可以早睡早起啦。咁當我一唔開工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盡量去規律啲嘅生活㗎啦。而家譬如10點零鐘我就瞓覺，朝頭早7點幾我就起身，咁啊盡量有時間，我每日都會做運動，大概做1個鐘頭到。我覺得運動亦都要隨住你唔同嘅年紀、唔同嘅狀況去選擇唔同嘅運動。咁我自己以前都叫做哎呀係運動員，咁亦都係受過一啲特警嘅訓練。咁嗰陣時嘅體能訓練係需要好大量嘅，亦都係好辛苦嘅。嗰陣時嘅年紀可以負荷到。我而家唔會想像翻我可以做翻嗰樣嘢咯，唔好去強迫自己，希望可以變成以前咁。你一定要知道自己而家身體狀況去做啲乜。我又唔會去做一啲太過劇烈嘅運動。咁我而家會做一啲舉重嘅運動啦，盡量令到啲肌肉去 build up 翻啦。咁同埋做一啲帶氧運動，令到心肺功能好啲啦。肌肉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好多時候年紀大咗嗰啲人咧，就係啲肌肉唔夠咧，就令到佢 hold 唔住啲骨骼，骨骼又出現問題啦，又好容易跌親啦。咁所以係運動都係好重要嘅一環。所以做呢件事咧，其實我自己如果我自己行，我覺得會比較難嘅。好彩就係我太太喺呢方面有研究，同埋同我同步一齊行。佢又係食素啦，佢又係好健康嘅生活啦。咁兼且佢喺呢方面有研究啊嘛。我哋成日都講啊，喂，人點可以長壽啲啊？長壽啲又點啊？咁我覺得長壽係重要，但係如果長壽你係唔健康嘅，你又成日要喺醫院瞓喺度嘅，又或者你行動又唔方便嘅，咁長壽都冇乜意義。所以健康長壽係好重要嘅。好彩我老婆就幫到我好多咯。咁你而家知道晒我嘅秘訣同秘密係點啦，但係知道冇用嘅喎，可能你都唔知點做嘅喎。跟住落嚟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我係點樣做嘅，譬如啲嘢食係點整啊，食啲咩係夠營養啊，咩係有啲咩營養啊，或者會嗌埋我太太一齊嚟同大家分享下喺呢方面嘅專業係點啊，同埋我會同大家睇下我平時係做啲咩運動啦。